係咪好長啊？係啊，1009。呢個係點樣嚟㗎啦？係電打電視。係啊，可能我太快食呢個。冇所謂㗎，食水果都得，食咩都得㗎。今餐第一餐啦，睇下食啲乜嘢。你有冇食過呢個？咩嚟㗎？好難食嘅納豆啊！哦，我中意食啊！你試下。係啊，我中意食啊。好得，有哇，個個都有㗎。係咪啊？係啊。呢度攞我見唔到。我呢個你，我攞俾你嘅，我係唔食嘅。點解唔食啊？我唔中意食嘅。好食。長角橋站啊！長角橋呢度咧，就係我哋成日去睇我睇玩具嗰度嗰個站啊。頭先呢個站啊，就係我成日嚟嘅，就去睇玩具。睇玩具。但係我唔會搭車嚟咯，我行過嚟嘅咯，因為一個站啫嘛。哦，睇唔到嘢啫。喺度玩呢啲啊！你在哪里看的是那个 house？ 哦，对，我也看到过一个 hand， 我看到过。幾得意喎 ！OK 喎 Nice。 ，OK， 跟住跌咗落嚟。啊？出邊兩係喎，哇！呢間靚啲喎，我覺得。嗰邊嗰間靚啲喎。Really? Okay, look at this. Can you guys both do this at the same time but like facing different angle? 3. Perfect. Keep standing and we are leaving. Bye bye. 打模型。人啊，冇貓貓狗狗啊。地鐵咧有呢個 face recognition 咧，唔使飛啊，一入去就可以入去到。你犀利，跌落去，咩 face decoration？咁咪唔使飛咯。唔係啊，咁咪可能認唔到有人。落雨啦！哇呀！落河啊！好靚啊上面，你睇上面。哇！哇，好靚喎！哇，隻馬想走過去，快啲黐佢影相。去咗夏威夷，但呢度係眼急32番街。一山野山街。32啊！你睇右手邊。你睇下好多人排隊啊！嗰邊應該多人排啊！而家咧，竟然咧就係企呢度等緊，因為有人過唔到馬路，仲喺對面。應該咧仲喺對面啦。係好難㗎！我哋而家去打急，拍到緊啲，佢。問呢啲辣椒嚟㗎嘛？黑胡椒似咩味啊？嗰啲媽咪整嘅，媽咪嗰啲芬香係啊，蚊香防蚊嗰啲啊嘛，哇好似一聞落去咧，一樣嘢咯。午餐食咗600 yen，OK 啊呢間6000 yen，6000 yen即係3嚿水度，唔係3嚿喎。
呢期佢成日玩夏威夷，幾靚。後來咧就係揾呢一間又都巴士，揾咗好耐啦呢間嘢。啊，就應該要嚟呢度啊買玩具啊，記唔記得嗰間嘢？有幾多玩具啊？好多玩具㗎呢間嘢，唉，睇下後面嗰兩個喎。又攞波波啦，而家睇下啦，睇下話咩啱啦。好難諗啊，好難諗啊，唔知用乜好啊。我係1000，佢頭先嗰係5000。冇理由㗎。500。啊，呢個都係500嚟㗎。我係。呢度好唔好睇啊？定係一般般？非常好睇。哦 ，OK， 你想要邊個？仲有呢隻咧？我係喎呢隻。演員咧出嚟啦！發皮，而家係嚟緊包休息站。呢位演員係做緊喺上邊係吊住咗，幾得意啊！聽人話啊，點解咁得意啊？車喺上邊黐住咗嘅，你估真定假架車？我估假嘅，佢都好輕嘅。我哋做咗個展望台啦，就喺呢度空中停完入去先，唔知有幾耐啦。啊，見到啲輕人嚟啦，攞啲袋啊，攞啲袋啊！繼續嚟。喺前面咧，前面都有嘅，前面好睇啲啊！前面好睇啲喎，呢邊唔好睇，係啊，前面好睇啲。跟住後邊嗰個拍緊嘢㗎啦，後邊嗰位係拍緊嘢㗎。係啊，就係咁嘅咋，係好乜嘢㗎咋？係咁㗎，你想點啊？你想有啲咩啊？No too heavy. No. 太大雨啦，唔去。呢兩張即刻入翻嚟。Yes。咩啊？有咩睇啊？頭先我哋就喺呢度上邊揼魚喺度兜。總之落嚟睇啦，唉，呢度大把嘢睇啊！睇下咯。想買呢件嘅 Uncle Adobe， 我字差唔多，啲人一見到話哇咁核突，唔好買。啊？我愛你保人生。Not bad. Okay. 繼續食行啦喂。冇咩？係啊，我知啊。佢着嗰件衫好熱啊。咁就今晚食咗5000幾yen，就食咗啲 spaghetti 啦。而家呢兩位小朋友打機啊。咩事啊？咩事啊？又唔記得咗。你唔係要講嘅咩？又後悔啦！又唔記得咗呢位小朋友啊！係嗌咩睇到唔記得咗，真係搞笑。我琴日都係咁啊！係啊，麥當勞啊！麥當勞啊？點解咁夜食嘅你哋？我瞓緊覺。
我哋肚餓。係啊，頭先沖完涼之後，哇！我哋話都好肚餓啊。哦，跟住食麥當勞啊？係嘅，跟住落去樓下啫，麥當勞係。宜景嘅呢度咧係熄位咗㗎，冇嘢睇嘅。入邊嘅呢個